好緊張 ，Francis 你揸住先。好，冇問題。好嗱，喺我哋面前咧就係婚紗組同埋晚裝及旗袍組嘅所有參賽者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讀出10個名。冇錯，喺 Vicky 讀出你哋嘅名嘅時候咧，就麻煩聽到自己個名嘅就行前一步啦嘛。我好緊張。嗱，早對我好啲，我咪今次叫你個名咯。講笑，其實我好公正嘅。好，10強選手分別係第一個係李思，我好中意叫香港小姐啦。跟住係楊秀秀，然後開始楊秀秀，對，還有劉虎斌 ，and then cello on Chongling cello， 跟住落嚟嘅係李燕麗，跟住下一個係廖國威。哇，好緊張嗱！我哋而家已經2、4、6個，咁即係仲有4個名啊。跟住落嚟，下一個係李慧文，仲有3個機會。下一位係張善琪，跟住落嚟，下一位係潘慧儀。哇！剩翻最後一個花手手俾你讀，第10個。好，第10位。嗌下自己嘅名，可能嗌到出。嗌下自己嘅名，有冇 fans 啊？有冇啊？好，第10位，曾雅希。大家俾掌聲呢10位先好嘛？好啦，其實咧頭先咧，我知道我原本咧應該要請啲評判出嚟同大家傾偈，但係咧我真係要想同一啲我哋本地嘅參賽者傾兩句。邊位係本地嘅設計師？全部都海外目嘅。我都有好多本地，亦都有好多海外。想問下你啊，喺呢個時候緊唔緊張？大聲少少，唔好震晒。超緊張。超緊張，霹靂無敵咁緊張啊！應該話。對自己有冇信心？一半。參賽者實力都 OK。OK 喎，你講咁含蓄嘅喎 ，OK。好，唔好喺度咧，唔好再咗大家咁多時間啦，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 TSL 謝瑞麟香港及澳門零售總經理吳冠強先生、Ricky 同埋 Florence 上嚟為我哋頒獎嘅，有請兩位，唔該。有請兩位，唔該。Hello Ricky。Hello， 我冇手啊。小心啊 Florence。你個黑啦。Hello Florence。Ricky 啊，咁我知道咧 TSL 謝瑞麟咧就係婚嫁首飾專家，咁一定有好多皇牌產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而家分享嘛，咁咧就皇牌產品有好多嘅，咁其中咧今日係婚嫁啦、婚紗設計啦，咁一樣唔少咧就係結婚嘅對戒。咁本身我哋其中一個好主要嘅係皇牌嚟就係Talia啦。咁啊，沿住呢個歐陸設計比較重身、簡單一啲嘅，咁我戴緊一隻嘅我都，咁可能比較適合一啲，可能係好似阿 Francis 咁高大嘅男士咧戴上身嘅，咁當中亦都有我哋用開嘅18嘅白嘅 K 金啦、玫瑰金啦，同埋呢個其他嘅金都係黃金都用緊嘅。咁當中咧就除咗話呢個系列之外啦咁陣間可以去睇下。咁另外咧，我亦都有啲大家新嘅系列，就係一啲輕身翻少少，都係沿住歐陸設計。咁啊，適合咧可能阿 Vicky 比較嬌小啲嘅女士嚟嘅。可以參觀下OK。咁咧，另外一個皇牌一定要介紹嘅就係我哋嘅鑽石啦 ，Estrella 係咩鑽石咧？咁呢個西班牙文，咁嘅意思咧即係解釋天上嘅繁星咁嘅意思。呢個特別咧，咁佢係一個 perfect 嘅100邊嘅 cut 嘅。咁粒鑽石咧喺面度睇嘅時候咧，見到有9個心圍住一朵花嘅9心1花嘅 cutting， 咁一個完美嘅意思。咁代表我啲人生唔同階段裏邊咧，都係一往情深，都係即係從一而終，永遠都咁 sweet 咁有愛嘅呢兩個皇冠系列。我就聽我啲你講完之後咧，我都已經好想即刻一陣間去睇。好，我哋一齊過去攞 discount 先。好啦，同我 Vicky 講完之後咧，我都想即係請教下 Florence 咧，你覺得今次咧我哋參賽者嘅水準咧如何咧？今次嘅水準好高，因為咧其
啲學生咧嘅成績係咁好嘅，佢哋做啦，譬如手工啊、布料啊方面咧，其實都好用心去做啦，所以個效果非常之好，我都好難對得。咁但係如果我想即係難為下 Florence 你啦，即係如果喺個雞蛋裏挑骨頭嘅話，有冇一啲乜嘢可以即係俾到我哋參賽者咧有多啲嘅進步空間咧？其實咧就或者係嗰個身材嗰方面啦，咁有啲設計咧就可能咧就顧咗舞台效果啦，就未必可以表現到即係穿着者嘅美好嘅身材咁樣。咁呢樣咧就可以留意下咯，因為呢個係一個人生最大嘅即係喜事啦。咁每一位新娘咧，其實都好希望咧將佢最靚嘅一面表現出嚟。好，唔該晒 Florence。好啦，而家我將呢封信交俾 Ricky 先。大家跟住由謝瑞麟全力贊助亞洲青年婚紗設計師大賽2010晚裝及旗袍組季軍得主。TSL presents the Asian Young Wedding Fashion Designer. Second runner-up of the evening gown and cheap-out category goes to 曾雅希。大家俾掌聲收下好嘛？曾雅希好嘛？好，第一個攞獎嘅。喺呢個時候，除咗一個獎座之後，我哋仲有另一張支票。我哋一齊影相好嘛？唔該晒，好，唔該晒 Ricky 同埋唔該晒 Florence。好，阿 Ricky 咧就留一留步先。阿 Florence 可以稍移個步落去休息一下，係啦，我哋送俾你嘅 Florence。咁啊，雅希咧就唔好走住，雅希留喺度前邊。小心啊！你企喺前面先啊！睇前面先。好，接住落嚟，我哋要邀請呢位嘉賓嚟頒獎咧。好啦，哇！好開心到咧，真係連個 Q 卡啊都亂晒。都亂晒啦，真係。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跟住落嚟咧就要邀請陳刀先生咧上嚟為我哋頒下一個嘅獎項㗎嘛。有請陳刀有請先生。陳刀先生。哇，好靚啊！你今日。好型啊 ！Hello， 陳刀先生你好。我都係冇手嚟個黑算啊！好好好。我都聽下先。好型好型。係啦，其實陳刀先生，我都想問你即係攞少少意見啊！你覺得咧做呢個即係設計師咧，要具備一啲咩嘅條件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即係呢個叫做稱職嘅設計師，或者係突出啲嘅設計師，可唔可以俾啲意見咁多位即係準設計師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做設計師最緊要勤力咯。即係其實我諗喺天馬行空嘅世界裏邊，勤力都係好緊要嘅。即係譬如可能今日你哋譬如參加今次嘅設計比賽啦，咁其實可能你哋喺背後嘅時候要做好多嘅 research， 即係可能你要 research 一下其實新娘子嘅心態啦，買一件即係婚紗，佢想自己着得有幾靚，咩款式係而家時興，咩顏色，咁所以其實你哋要做好多好多背後嘅，即係喺你設計上邊要好努力咯，要做多啲功課。係啦，做司儀做功課，連做 fashion designer、wedding gown designer 都要做功課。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將得獎信俾陳刀先生先。好啦，由謝瑞麟全力贊助亞洲青年婚紗設計師大賽晚裝及旗袍組亞軍得主 TSL present the Asian Young Wedding Fashion Designer first runner-up of evening gown and cheap-out category goes to 張善琪。張善琪。好，恭喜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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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唔該。我哋可以頒一頒個獎狀先，好靚嘅獎狀，又大啲啦，又重手啲啦。好啦，我哋係認真上。先好嘛。好，唔該晒咁多位。好，喺呢個時候我哋就靚嘅花式好靚先生嘅。好靚 ，Ricky 繼續留步。Thank you，Thank you。好啦 ，Vicky 麻煩繼續留步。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有請下一位嘅評判上嚟同我哋頒獎啦。好，下一位係。下一位我哋有請 Eric。大家俾掌聲 ，Eric。好嘛。
你哋啲婚紗設計做得好靚。多謝晒，多謝晒。係啦，其實 Eric 啊，我即係知道啦，你本身係即係做一啲婚紗嘅business 啦嚇。其實設計除咗要靚之外啦，都要符合呢一個市場噶嘛。其實你覺得咧，我哋今日咁多位嘅參賽者咧，佢哋嘅設計咧符唔符合呢個市場需要咧？可唔可以俾啲意見佢哋？我覺得佢哋均衡水準好高啦，同埋都係好符合到市場需要做出嚟嘅效果，我相信在座好多新人都會中意。OK， 嗱，我哋咧有2位出咗嚟，咁即係後邊咧就係1/3機會，係咪？係咪？應該仲有3/5機會，係啦。OK， 咁啊，俾個好緊張，我自己嚟咗陣嘅，我俾封信啊 Eric 先。好 ，Eric 可以睇咗先。我未睇咗先。好，由謝信玲全力贊助嘅亞洲青年婚紗設計師大賽婚紗組季軍 TSL presents the Asian Young Wedding Fashion Designer second runner-up of wedding gown goes to 楊秀秀。楊秀秀，恭喜恭喜！我哋海外嘅參賽者得獎。好，我哋仲有一張支票嘅。好啦，唔該晒。好，嗱，我哋晚裝組有季軍、亞軍，而家婚紗組有季軍，下一個梗係婚紗組嘅亞軍啦。Eric，我哋有紮花送翻俾你嘅 Eric， 多謝晒你嘅幫手。好，楊秀秀先到。好 ，Francis， 嗱，頒咗3個獎，下一個就係婚紗組嘅亞軍，係咪？我哋邀請。